劉姐祝各位冇偷走我個粉絲啊！冇偷走我個粉絲啊！如果睇咗劉姐嘅示範，記得訂閱劉姐啊，點讚劉姐，大家好寫啊！吃飽未啊？恭喜發財，大家一齊發！今日係年初七，係人日。今日我哋係冇劏一隻雞，係買2隻雞髀啫，嚟做燒雞，嚟做人日啦。今日係人日啦，人人都生日啊！今日祝大家生日快樂啊！大家一齊嚟慶祝呢個人日啊！劉姐係而家教你哋點樣醃呢個做燒雞嘅係有愛半茶匙咁樣鹽，2隻雞髀啊，2隻下裝，跟住放蠔油多少？好少就夠噶啦，唔使咁多啦，因為係2隻啫。跟住再擠少少燒酒，加得噶啦，唔使量啊！我哋跟住擠啲放少少麻油落去，俾佢香啲。跟住生抽多少少。大概1匙羹仔就夠噶啦，1匙羹糖，揦下佢先，用機解一下佢。頭先呢個雞係咪買咗返嚟？劉姐啊，就放咗鹽，醋啊？係放啲醋啊？放醋嚟洗乾淨咗嘅。放啲醋，放啲鹽落去，洗乾淨之後就攞嚟醃啦。而家攞嚟醃大概醃成一個鐘啊！突然間醃咗先，差唔多正擠咗個雞粉落去嚟正炸，正可以攞嚟燒。而家俾佢按摩下先，按摩俾佢入味啲，俾佢醃住先。1粒鐘啊？醃1粒鐘先。OK。呢個醃雞粉啊，攞嚟醃下佢，陣間攞嚟。呢個係雞粉啊。嗱就係咁樣嗱。醃頭先雞係咪醃咗一陣嘅？大概30分鐘咁樣。而家就放啲雞粉落去，咁樣搓下去。表面愛靚啲，入面唔愛唔使嘅。俾佢快啲熟，快啲入味。蜜糖咧？有蜜糖喺頂頭嘅，炸佢俾佢好食啲啫嘛，香啲嘛。個皮唔愛切啊，皮俾佢擺喺上邊靚唔靚啊？呢個粉好香啊！呢個粉。炸雞粉靚咁樣炸到唔可以切嗰啲皮啊，呢條仔仔切入邊肉就得噶啦，俾佢入味啊！呢個雞粉好好食噶，呢個雞粉，俾佢醃半粒鐘就攞去炸咗。大概幫你搽啲上去得㗎啦。全部雞肉搽到嗰個蜜糖就夠咗，可以香啲、甜啲。
多少生抽俾佢色水靚啲。咁樣看出嚟係咪黃黃靚靚啊？少少啊，俾佢上色啫。醃30分鐘就攞去烘啦。而家放喺空氣炸爐。今日係年初七，劉姐今日係整燒雞，係人日做燒雞，做我哋慶祝我哋人日生日，人人都生日。我係放咗蠔油啦、麻油啦，跟住糖啦，多少嗰個燒酒啦嚟醃，跟住醃開一個鐘，然之後而家放雞粉落去摸咗都係唔夠30分鐘啦，就自家放落去炸咯。烘200度30分鐘就熟咗。你可以攞一個筷子咁樣篤落去，如果冇血水係咪就熟咗？之後咧陣間咧15分鐘嘅時候反一下去係咪？你一定要反佢啊！如果唔係嘅係咪下邊冇熟啊？而家15分鐘啦，之後轉過嚟，咁樣轉過嚟之後係咪冚翻落去，再烘多15分鐘就搞掂啦。咗15分鐘。呢個雞髀而家多15分鐘搞掂咗，而家我攞出嚟，哇，好 juicy！搞掂啦！婆婆整緊呢個燒雞。恭喜發財，大家一齊發！今日係年初七，我哋冇整一隻燒雞，係整2隻雞髀啫，腰髀啫，嚟大家一齊慶祝人人嘅生日啊！今日係年初七，係人人大家一齊生日，大家一齊快快樂樂過每一天。你哋睇呢個雞燒到好靚啊！個皮黃黃咁樣燒到呢，好靚啊！咁樣呢，如果你中意劉姐咁樣整呢個燒雞嘅，就俾個讚劉姐，又話我好歡喜咗㗎啦！新年快樂，大家一齊慶祝人日，拜拜！你哋吃飽飯未啊？記得準時吃飯啊！記得訂閱就唔會錯過婆婆嘅美食啊！